大早就送咗啤啤去早教之後，揸緊時間同自己安排一個皮膚管理，就係西營盤呢間海絲美容。我都係照舊每次去到鮮甜坊，我定一下近期嘅皮膚困擾同埋 treatment，至去到佢哋嘅房間真係勁放鬆啊！唔講住啦，我要準備開始換衫享受咯。呢次我做嘅係 LDM， 做之前簡單洗面清潔一下，呢仲幫我簡單做咗針清，成個過程大概20分鐘就搞掂啦。探頭係有少少溫熱，舒服到我直接瞓咗個美容覺。做完真係有皮膚飲泡水好通透嘅感覺。啱到咗中午，接埋小朋友去附近勝香園食個茄油通先。香港好食嘅都唔好太在意個環境，但強烈推薦你哋點奶油脆豬，真係超好食啊！食飽咗我哋路過 President， 啤啤真係一個社牛，隨地大小聊。我哋仲順便買咗啲零食俾 Coffee。喺公園玩咗陣真係太熱啦，頂唔順，想返屋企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